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黃師奶咧想介紹一間咧係叫彩虹茶餐廳，因為咧我試過佢嗰個下午茶餐咧，我覺得係非常好食啦，而且咧係價錢係合理嘅。咁就係呢個啦，係菠蘿包夾住豬扒嘅豬扒包。咁咧佢黃色呢個咧係一個沙律嚟嘅，有雞蛋啦，同埋面頭嗰啲咧係叫黑松露啊。咁咧，而嗰個菠蘿包咧係好脆嘅，好好食啦，因為看過啦。咁同埋咧，呢個菠蘿包咧係真係有真菠蘿嘅，佢有一圈嘅菠蘿夾咗喺度啦。跟住嗰個豬扒咧，仲係炸得即係又係好好食啦，好 juicy 啦咁樣。我覺得呢個餐咧係即係我食過咁多個下午茶餐啦，嗰啲茶餐廳，我覺得呢個餐咧真係好值得推薦，而且咧係非常好食。咁佢呢間嘢呢，即係可能整嘢都個水準都幾好，即係幾用心去做咯。不過我係嫌個菠蘿包呢撳扁咗少少咯，即係個美觀上就冇咁靚咯。咁但係呢，我諗佢因為要吉嗰個牙籤啊或者之類呢，就令到佢走咗樣少少啦。咁呢間茶餐廳呢，就喺石門地鐵站啦 C 出口個京瑞商場嘅一期地下嗰層嘅啫。咁我嗰次呢，就係去開沙田啦，咁就過嚟呢邊就揾間鋪頭啦，就即係揾間食肆嚟食下午茶啦，就揾咗呢間。咁啊，即係呢個下午茶餐呢，我覺得好驚喜啦。咁同埋呢，就行下個商場啦。咁呢，喺地下嗰層就係揾到呢間茶餐廳，上到2樓呢，就揾到一間呢，就都係一啲小店嚟嘅，即係佢賣藥材啊咁樣嘅。咁咧我就見到咧就有啲楊桃菌啊，擺到咧係好靚嘅啲楊桃菌。咁啊呢隻係細隻嘅，咁啊大概細過我一隻手指咁樣啦，佢個 size。咁咧呢度係1兩，呢包1兩咧係38蚊。咁我都唔知個價錢算唔算貴啊定平啦。咁但係咧就覺得佢啲貨都幾靚咯。咁呢隻咧就好大隻嘅。咁咧呢隻咧就78蚊1兩，咁而家呢包咧都係1兩嘅，咁我就每樣買咗1兩啦。咁其實楊桃菌咧都好好用嘅，你用嚟煲湯又得啦，你用嚟即係煮粉麵嗰陣時咧，或者你淥菜啊嗰陣時咧，你即係淥埋一齊食咧都得嘅。咁好簡單嘅啫，你用水浸下佢，咁你大概係半個鐘度啦。咁跟住呢，就係攞返上嚟，即係清洗下咁樣。即係你最主要係睇下會唔會有啲沙啊或者之類嘅啫。咁你清洗咗之後呢，浸咗之後呢，就可以用嚟淥啊，或者用嚟煲湯啊咁都得㗎啦。咁佢楊桃菌呢，本身就係一個營養好豐富嘅一個菇類啦。佢亦可以幫助抗發炎啊，亦係可以幫助增強我哋嘅抵抗力嘅。咁係啦，咁所以我咧都買一啲擺到咧，就係即係有時煮粉麵啊或者煲湯啊咁樣，我都覺得係好好用嘅。咁係啦，咁今次嘅分享呢，就係一個純分享啦。咁啊，睇下你哋鍾唔鍾意？如果鍾意嘅都可以去幫襯嘅。咁係啦，咁我今次嘅分享呢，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鍾意條片嘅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我哋歡迎你喺片下面留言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